圍床，而家正式開始。好，捉到。師兄咪又捉到一個，又捉到一個。唉，佢又藏得太明顯啦吧？好，而家只剩下幾個未被捉到啦。佢哋可以幾時捉到咧？你揾到啦！冇標。呢個啊，日本我係鬼啊！捉到啦你！你捉到啊點？你捉唔到小龍蝦，唔知你贏。啊，捉到！要捉埋小龍。你就算揾到我又好，你捉到先啊！算你犀利。小龍。係快！仲有幾耐啊？好，仲有最後30秒。啊冇啊！小龍擺下面啊！我俾你個提示啊！過嚟嗱，小龍咧就喺間房度。仲有幾多啊？未得。小龍3、唔係未得，仲有10秒。揾唔到啊！今日9、8。唔係啊，唔好嘈住啊！揾唔到咧。好啦，恭喜新圍輸咗啦！我同你講，我宣布本次捉圍藏師生日隊過勝，好嘢！恭喜晒！小龍。不如我哋今次加埋99朋友啊！就係咁啦，今次家庭娃娃捉圍藏結束，恭喜師生們同娃娃過勝，好嘢！係我哋今次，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創